一代女神王祖賢重臨香港玩大驚嚇，膠面大細眼，當年嘅小倩完全消失咗喺人間啦。當年同期性感女神，今日依然靚溜溜嘅鐘楚紅出席活動嗰陣，仲撐王祖賢，可能影相角度影響咗啫。53歲鐘楚紅真面目曝光，事實係歲月催人啊，點食防腐劑都係冇用噶啦。嗱，呢日我哋喺中環嘉咸街市撞到紅姑一人喺度買生果，不嬲都純上自然嘅紅姑，是日零化妝，全高清檢視，眼肚袋有幾大，面皮有幾鬆，風琴頸有幾多節，都一目了然。平時出席活動要幾艷有幾艷，真面目就艷光收皮。不過紅姑都53歲咯，自然老化都係好正常嘅現象啫，總好過做硬膠人啦。不過咁啊，先至聲明，我哋已經抽起咗呢因為角度啊、動作啊影響到紅姑嘅相，我哋盡咗力噶嘛，紅姑。